好啊，大家好！而家傍晚時間6點鐘啊，咁啊，終於對到啦，感受下 NBA 啊！我哋好耐，我同你都未試過6點鐘，場波係7點鐘開始，少人好多。啊！呢邊呢個唔知咩博物館嚟嘅，有啲警車。睇下個安檢隨機過，有啲可以直接過，有啲要。我上2次都唔使啊，今次嗌咗我要檢。而家仲有10分鐘可以正式開場，開始熱身啦！而家見到啲客隊熱身，傳緊個波落去一路。大屏幕嗰度影緊。In the Northwest, we don't fear the storm. We are the storm. So get loud, Rip City, Where is it? from Florida's Edgewater High. Number 1, Anthony Simon. Phillips is the head coach of your Portland Trailblazers.拍緊視頻啊！嗰個男嘅唔係。Defend！ 哦，咁大個空位啊，俾人走漏咗佢啊！不過而家中場休息啊！用休息時間睇下而家外邊幾多人，我兜一圈啊！呢個係美國文化，好多人比賽嘅時間都走咗出嚟。
個就係我哋頭先入嚟嗰個門口。自助式嘅賣酒水，呢場波我頭先仲上澳門個網站睇過個賠率，我哋主隊波特蘭受讓6分半，我啱中場嘅時候。主隊係52比60啊，落後8分。哇！湖人嘅波衫都嚟咗。哦，係。今季波特蘭第一場我哋嚟睇咗，第一場係對主場啊，主場第一場對金州勇士。最後一場咧又主場對湖人，哇，好貴啊！湖人啲飛真係貴啲。係啊，之前我上嚟睇阿立邦占士，都唔知佢幾時退休啊！你唔睇佢，好似平嘅都100蚊。頭先啲表演嗰啲 dancer， 嗰個頭先有中場休息嘅時候，請咗個 dance studio 嘅人嚟表演。啲表演嘉賓，呢度係地下一層嘅，我哋兜一個圈，係啊。70比64而家。哇！呢檔咁多人排隊，啲爆谷，有咩賣嗰度賣？棉花糖。哇！見到啊，以前哈利夫蘭啊、立邦占士喺哈利夫蘭嘅波衫都係23號。2樓都係啲貴賓房，我哋入唔到去，我哋上3樓，再上3樓睇下。哦，要行樓梯。
我見親啲客隊球迷咧，全部都係立邦占士嘅衫。去包廂嘅電梯，哦，行完一圈，啊！3樓少好多人。我上2次嘅時候，呢度外面咧啲人多過今日。因為今日啲人認真啲睇波，入邊都80幾人滿嘅。哦，啲啦啦隊。而家季尾啊，而家打到60幾場。季尾咧，我哋波特蘭呢啲咁嘅球隊冇入季後賽又冇機會啦，所以啲票價平咗好多。而家最平嘅6蚊，所以嚟感受 NBA 嘅話，呢啲時候就最啱。我今日嗰張18蚊嘅票。另外咧，而家咧，因為西雅圖冇咗 NBA 嘅呢幾年，以前西雅圖超音速，所以今日咧，雖然都好多西雅圖嗰邊啲人開車過嚟睇，係兩個零鐘開車睇完翻去都 OK 嘅，仲可能翻到去12點啊，凌晨12點。我哋終於都有樣嘢係波特蘭有西雅圖冇嘅。如果唔係我之前睇 NHL 或者 NFL 都要去西雅圖睇。哇！呢檔咩仲喺度排隊？幾比幾而家？哇！85比83，88，5分落後，都要追翻少少，都仲係緊湊第3節。
哎，過咗100分，係咪有麥當勞食啊？嚇？係咪有麥當勞食啊？過100？唔知邊個，唔知點。1分。因為我哋下邊呢啲助威啊，或者干擾對方罰球時候嗰啲棒咧，上半場嘅時候咧就喺對面嗰邊，而家下半場啊傳咗過嚟呢邊，而家點算？哎，你快啲入手！哎呀，漏咗出嚟啊！哦，啦啦隊列隊歡送啲裁判。With 13 points in the effort tonight. Denny Albion, 17 points and 10 boards for Denny tonight. That is 19,335 for that. Portland Trailblazers, thank you for